好，今日嚟到淘多多嘅總店，同大家睇下呢期有啲咩抵買嘢先。買電視啦，已經買未啊？已經好正喎，呢隻有個數喎。有冇買過平板啊？我呢度。咪喺呢度買。哦，你下次幫我買嘛，幫你搞晒一次。攞啦，每38蚊有3個。都有呢啲防風嘅打火機啊，賣緊15蚊有一支，28蚊係有2支㗎。一新嗰啲耳機咧，全部都有電池保護嘅咯。有啲老友咧就成日都冇變到呢個，就成日都話連唔到，你試啊！呢款有埋乾燥功能嘅無線藍牙耳機，而家都係賣緊45蚊。另外呢款可以插埋卡嘅藍牙收音機，而家都係賣緊30蚊。洗頭洗特價優惠。另外呢款雙杯嘅果汁榨汁機啊，而家都係賣緊25蚊。呢款可以吸同埋可以吹嘅吸塵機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左耳好唔得意，再嚟個。翻咗一款大支嘅洗頭水，而家都係賣緊25蚊。香甜派角色啦，50蚊有3個啊，超抵食啊！20蚊一個吸塵機，個派角色啦，攞埋佢啦。見到呢款日本和歌山柿啊，而家都係賣緊65蚊有4個。而呢款花王順油劑啊，而家賣緊1支係賣緊10蚊，而3支係賣緊27蚊嘅。另外呢款紫羅蘭越蘭芋啊，而家都係賣緊15蚊有一個。而呢個香薰精油而家都係賣緊8蚊。呢款2萬 mAh 支援到22.5瓦嘅快速充電寶，而家都係賣緊49蚊。呢款佢係自帶線款嘅，都係賣緊49蚊個。呢款銳勁電動嘅剃鬚刀，而家都係賣緊48蚊。呢款細細支嘅伸縮台燈啊，而家都係賣緊16蚊。另外呢款護眼嘅台燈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好，喺呢個位置呢，同大家影下啲藍牙耳機俾大家睇睇。好似呢款主動降噪嘅藍牙耳機，而家都係賣緊119蚊。另外呢款亦都係有主動降噪功能嘅藍牙耳機，而家都係賣緊138蚊。喺呢個位置同大家影下啲多啲對手提購物袋俾大家睇睇。呢本大 size 嘅韓系條紋嘅帆布袋，而家都係賣緊12蚊。
呢款3合1嘅洗凝珠啊，一盒裡面有61粒嘅，而家都係賣緊50蚊，有2盒嘅。呢款一 pair 裡面有3對嘅男裝長襪，而家都係賣緊12蚊。喺呢個位置同大家影一啲保健貼俾大家睇睇。喺呢個位置同大家影下啲自拍杆俾大家睇睇。好，海淘多多嘅總店門口隔離嘅呢度咧就新添咗一個服裝部，同大家睇下有啲咩買啦。有波鞋啦，都有得賣嘅，仲有衫啦。同埋就有見到有啲波鞋都可以有得選擇嘅。呢件新翻嘅，防風防水啊，質地又好，又夠薄，薄得嚟呢，又防風防水啦，夠適合而家呢個天時着㗎。入邊加多件衫喺入邊，你睇下着得幾好，幾舒服，幾輕盈，又挺身，着得嚟又 slim。價錢方面都係賣緊68蚊嘅啫。我哋翻咗啲鞋啦，啲鞋款，我哋翻咗啲鞋款啦，跟住啲鞋咧又可以唔使綁鞋帶啦，直接着落去啦，又方便啦，同埋超輕啦，仲有40零蚊已經有一對啦，超級抵啊！42啊，48啦，最貴都係48，啲鞋又舒服又輕，係啊，睇下你邊度都買唔到啦，呢啲價錢講真，係咪先？非常之抵買，性價比超高嘅鞋啊！啲發熱貼啦，跟住發熱貼咧入邊有6蚊入邊已經有10包仔啦，而家做緊雙11活動啊，10蚊已經仲有2包啊，即係圍到10蚊已經有20包啦，抵到乜得了啊！嚟緊咧冬天咧過2日就嚟好凍噶啦，跟住然後咧你買翻幾包翻去有排貼啦，1蚊都唔使，5毫子一包咋，圍到10蚊20包，圍到5毫子包。翻咗啲船襪啊！原價9蚊3對，而家雙11活動啦，12蚊已經有6對裝啦，係啊，12蚊已經有6對，你睇下幾好，又夠大對，全襪出邊一般都唔止咁貴，都唔止咁平。非常之抵，可以啱使嘅朋友自己嚟呢度睇下啦。我見到有啲嘅益菌牙膏都係賣緊5蚊嘅啫。
另外呢度有啲多款嘅長褲都係賣緊30幾蚊有一條啦。呢款嘅短袖 T 恤而家都係賣緊10蚊有一件。另外呢款純色嘅衞衣啊，而家都係賣緊18蚊。喺呢度咧見到有啲大件嘅衝鋒衣都係賣緊39蚊。另外呢款絨毛保暖嘅外套都係賣緊39蚊。